今集我又去咗靚靚餐廳打卡啦，食咗個超嫩滑嘅牛扒，去咗好利來睇 Cheese 卡哇餅，再去埋蘇大興睇麵包，去埋 Weekend Hub 行街街，食咗10幾年前我好中意食嘅梅乾菜東坡肉配窩窩頭啊！開始啦！好啊！喺深圳灣口岸度過關，搭地鐵去到靈芝站就會去到寶安區嘅大悅城啦，係今年先至新開嘅商場。呢度有個好得意嘅紅孔啊！我上次都有喺度影過相。入邊係賣啲好得意嘅精品，好彩色嘅。水豚係賣啲細袋，又係賣啲精品。跟住曬住嗰個就係樂不小生。而家仲係 Toy Story， 因為我上次嚟已經係 Toy Story 噶啦。哎呀，我見到我嗰間餐廳啊，佢叫 Greek Bella Bistro Holiday 啊，好長啊個英文名。但係咧，小紅書上邊係好多人推薦嘅，應該係佢哋啲廣告做得好好喎。係咁啦，有個噴泉。睇下啱唔啱食先，係食 pizza 同埋意粉。敏姐，你覺得O唔OK啊？問過敏姐，佢話 OK 啊，咁我就入去坐啦。哇！呢度真係好似處身喺呢個電影嘅場景咁啊，好靚喎，樓底超高咯。呢個係板件牛扒啊，總共有230g，咁佢隻碟都係熱嘅，有啲牛油香味。上面啲紅色我都唔知係咩嚟，不過佢就推薦7成熟。咁我唔客氣啦，攞咗最近我嘅牛扒，掃開啲紅色粒粒先，跟住我就切開佢，發現勁腍喎，咬落去呢有淡淡嘅燒烤味，同埋好嫩滑嘅。呢塊牛扒敏仔都冇投訴啊，佢都話好易咬開。咁我就喺張台嗰度呢，攞咗放喺度嘅燒烤粉啦，同埋餐桌鹽。佢入邊有啲 rosemary 啦、百里香啦，同埋啲燒烤粉孜然味。呢個時候好奇嘅我，梗係要試下紅色呢粒嘢係咩嚟噶啦。原來呢，佢係一粒新鮮嘅黑椒啊，但係佢冇咗黑椒嘅辣味，咁就變咗好 fresh 啦。跟住就到呢一條芥蘭西蘭花啦，我平時喺一田都有買過噶。佢呢就加咗啲牛油落去，下低個底呢有啲似蘆筍嘅口感，上邊就係西蘭花，我都幾中意食呢個噶。跟住就到敏仔揀嘅松露滑蛋煙三文魚三文治配咗薯條，味道唔錯嘅，份量好足。唯一敏仔唔中意嘅呢，就係下低嗰啲火箭菜，原來佢唔中意食嘅，覺得有啲苦味。不過我就 OK 啦。食飽飽，我哋嗌咗個 Tiramisu。老實講啦，佢個酒味就唔濃嘅，不過口感又幾好食喎。配埋啲鮮果呢，我覺得都 OK。食飽飽，我同敏仔落咗去地庫度行街啊！呢間麵包鋪黐咗線咁多人啊，因為佢賣啲嘢好多元化，有埋牛肉乾嘅喎。但係 cashier 真係超多人黐咗線。跟住行前啲，我去咗好利來。上次我買咗 Cheese 卡哇嘅乳酪芝士蛋糕，今次見到有美少女戰士，仲有 Hello Kitty 添。仲有就係呢盒餅啊，係一個牛油夾心餅。咁我食過就覺得夾心餅一般啦，唔係好酥化嘅啫，但係芝士蛋糕唔錯。同埋我今次嚟好利來係想揾 Cheese 卡哇嘅中秋禮餅套裝啊，但係發現冇啦，得返呢一啲啫，所以算啦。而喺同一層呢，有好多其他唔同嘅 fashion brand 嘅，風格亦都唔係好同㗎，不過就比較適合時下嘅年青人。佢哋嘅定價呢都比較中位價錢嘅，大概就係幾百蚊至到1000幾左右啦。再前少少呢，可能有啲辣妹啊、型格少少嘅系列，而呢一邊呢會有 Tom and Jerry 嘅 crossover 喎。下一個呢就係做啲 sporty 啲嘅瑜伽衫啦。
呢個就係商場最signature嘅地方啦，佢係主要賣銀首飾嘅。同埋行下呢，發現呢個商場都幾多麵包鋪㗎，我就嚟咗一間叫蘇大興嘅麵包鋪。咁佢入邊呢，有好多潮流嘅糕點㗎喎，例如有馬卡龍啦，有虎皮蛋糕啦，有布甸蛋糕啦，仲有雪米糍啊咁。敏仔睇完暴君的廚師話要食 macaron， 佢話要感受一下皇帝嘅感覺啊！佢要眯埋眼，有啲 macaron 爆出嚟嘅。跟住呢，仲有一樣係我好中意㗎，就係呢個虎紋蛋糕啦，因為佢入邊有芋泥啦、麻薯啦、紫米啦，哇，實在太 match 啦！跟住後邊呢，仲有芝麻薄脆啦、鳳梨酥啦、麻薯啦。咁呢個麻薯呢，我食過都幾好食嘅，一啖一粒真係好快清晒嘅啫。最後我就買咗 macaron 同埋虎皮蛋糕，因為我怕食唔晒。呢個虎紋蛋糕我已經係第2次食㗎啦，佢一層層呢配搭得好好啊，不過2日內要食完。跟住我就去咗我最愛嘅寶藏綠洲。因為我好中意飲佢個青芒果抹茶㗎，佢係一個玉露嘅抹茶，好香綠茶味嘅，再加埋酸酸甜甜嘅青芒果，兩個加埋原來係勁夾㗎，所以我好中意飲。上返去樓上呢一度係 Weekend Hub 啊，係充滿住韓國色彩嘅一個時裝店，但係佢係勁大嘅 L 字形，仲要係2層嘅，所以好多時下嘅年輕女仔咧會過去嗰度買衫㗎，咁我就入嚟睇下嘅啫。佢嘅設計重點主要就係絲帶蝴蝶結啦，比較貼身嘅剪裁啦，可能係啲蛋糕裙啊，有啲 ruffles 啊咁樣咯。風格呢就係比較韓國同埋比較年輕少少嘅。哎呀，喺呢度揾到裙褲嘅瑜伽褲啊，我勁中意呢個 design， 所以我之前已經買咗2條噶啦。佢嘅 display 呢係跟翻顏色擺嘅。咁所以呢邊就係黑白灰，同埋開始上秋天嘅衫。呢條運動褲都好得意啊，因為佢側邊係有蝴蝶結㗎。我頭先覺得呢件衫幾靚，所以我就行埋去攞啦。咁我就攞咗件中碼嘅，咁就係人民幣159蚊。咁拼到埋鏡之後，我覺得都還可以，不過試着咗之後就麻麻地啦。呢度仲有學員風㗎，不過老實講啦，佢哋衫嘅尺碼都係偏細嘅，同埋比較適合瘦嘅女仔。同埋咧，我發現咗佢哋好興呢啲條條揈㗎，不過就唔係好啱我，所以我去咗一方城打機啦。好啦，又到咗晚餐時間啊！謝謝。我哋去咗好耐以前，我同老公成日去食嘅西湖春天，而家個名叫江南廚子，但係可惜我食開嗰隻純菜湯已經賣晒啦。呢一個係水晶牛肉，另外嗌咗生煎包，同埋我哋最中意嘅主廚推介梅乾菜燒肉配呢個窩頭啊！另外唔想飲咁多甜嘢，哇！係 JoJo 嘅有汽水，係啊。跟住前菜青瓜撈花生，應該好唰唰聲。好，食啲嘢先。趁佢凍冰冰啊，快啲夾個水晶牛入去食先。最緊要點多啲醋啊，增加風味。咁佢呢一個呢個啫喱整得好清澈嘅喎，同埋啲肉呢就係好似啲豬手咁樣嘅質地，我覺得都好食。而另外呢一個係涼拌青瓜配花生啊，用匙羹直接滗落去就最好啦，因為啲青瓜係嗦嗦聲，酸酸甜甜嘅，好開胃。呢個就正啦！10幾年前已經食緊呢一碟菜啦，因為佢呢一個係梅乾菜拼咗個東坡肉啦，炆咗落去，然後呢一個係窩頭啊，個窩頭咧係咁樣凹入去㗎，你可以夾啲菜夾啲肉喺入邊，真係好好味㗎。好好，有啲食啲菜。
點咗個生煎包，最起碼要食4隻嘅，咁所以就4隻咯，7蚊1隻。咁其實個包呢，我就覺得味道一般啦。如果有下次嘅話呢，我就未必會再嗌呢一款，因為佢唔夠肉汁啊。好啦，咁我今日嘅分享就係咁多啦，多謝收睇啊！